家就返到屋企啦，我就將嗰啲衫呢攞咗返嚟，咁我就俾大家啲衫啊返咗嚟啦。咁我就揾咗兩個幫手嚟幫我嚟執下，係啦，咁就要去將佢分啦，分俾有需要嘅人啦。好，我哋就開始準備執嘢噶啦。依家我哋就要開工噶啦，喺好多衫喺度，咁我哋就要開始去執啦。要執好佢呢，安排佢一包一包呢，導致嗰啲人嚟攞嘅時候呢，就比較方便啦。所以我哋就好多謝一啲嘅朋友願意去祝福呢啲嘅衫俾有需要嘅人。所以我哋而家將佢分配，而係俾唔同嘅家庭呢，足夠俾佢哋用嘅。好，唔該晒，多謝大家注意我哋呢個 post 啦，我哋就喺度加油緊㗎啦。